好，歡迎收睇野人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咧今日咧又繼續答下讀者嘅問題啦。咁呢個讀者問題咧，其實都係好多人嘅問題嘅，就係野人成日都提倡咧，就係食本地嘢啦，甚至乎係食有機嘢啦，係啊，好貴喎，負擔唔起喎，咁係啊，咁即係睇得呢個頻道嘅朋友啦，或者接觸下綠色生活嘅朋友，多少咧都知道有機啊。天然啊甚至乎係即係本地啊呢啲生產咧係好值得支持啦，又對環境好啊，又支持到本地嘅市民嘅原居民啊，同時對環境好啊，對土地好啊，有好多好處。但係一講到價錢咧，好多時咧大家就會即刻卻步啊，甚至乎就覺得喂，咁貴點買得起啊咁。咁呢個平同貴咧，就係今日同大家探討下，咁咧就好，首先咧我諗有幾個角度可以去講嘅，咁第一個角度咧，其實就係你應該咁樣簡單啲先，我哋就真係實際啲去計下，究竟我哋每月嘅使費使喺邊度，咁首先講少少背景先，就係野人咧試過一段頗長嘅時間咧，以年計嘅時間咧，都係用呢個月入1萬蚊，跟住就可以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啦，食啲有機菜啊，住喺一個相對地大嘅空間啊，種到菜啊，呢個喺傳媒眼中啦，或者係主流人眼中咧，都要花咗好多篇幅咧去講呢一件事啊，係啦，咁我月入1萬都做到，咁其實正常一個打工仔，正常一個有全職工作嘅人咧，月入1萬真係冇乜難度喎。咁你做到同做唔到，即係我做到你做唔到，其實背後係睇你點樣分配啦。資源同時間，即係同時間分配一樣啦。人每日有24個鐘，你點樣分配嚟用咧？你有1萬蚊，你用喺邊度咧？咁可能有人用咗8000蚊買個袋，跟住就借錢嚟食飯，亦都有有啲人會即係餐餐出街食飯然之後就話好貴，而家啲食肆餐廳閒你都50蚊80蚊一餐咁。OK， 咁若果咁樣計的話咧即係有機菜咧喺你呢個成本底下咧，相對呢下就平咗好多。我曾經講過一個概括而言嘅講法，就係你餐餐喺屋企食全有機嘅嘢，都平過你出街食一啲全部都唔係有機嘅嘢。OK， 但係閒閒地你出去食個早餐30蚊或者25蚊我當25蚊，你喺香港你可以買啲有機蛋去煎嚟食啦就算買2片有機酸種包咁計啦即係其實都係25蚊內，即係你如果自己喺屋企整，甚至乎或者買材料翻喺屋企整咁已經係平咗。咁出街食飯更加唔再講啦，午餐晚餐係咪？咁你喺屋企買有機米啦，再買有機菜啦有機豆腐有機嘅菇等等去煮，有機豉油麻油糖呢啲調味料去煮，都平過你60-70蚊出去食嗰啲咩午餐A 餐 B 餐嗰啲。OK， 咁所以即係好客觀嘅呢個事實，其實係所以即係正常係啦，你有正常收入嘅，其實係生活習慣嘅安排，令到你食到或者係食唔到，即係究竟買唔買得起咧其實係自己點樣去擺位。好，咁另外啦，咁就係講下呢個係咪真係貴嘅啦？咁其實係我有另一個角度嘅，以後講啲比較深少少，睇下大家明唔明
如果你聽得明，你就好叻噶啦。就係唔係啲有機菜特別貴，或者有機食物特別貴，而係啲非有機食物特別平。所以對比之下咧，你會覺得啲有機嘅食物好貴。咁其中當中最簡單直接要用幾個字去講，就係將個環境成本或者環境代價咧，咁就轉嫁咗，即係犧牲咗呢啲環境嘅成本，咁令到咧你好似啲嘢好平咁，咁其實咧就只係我哋標低咗冇理啫，並唔係真係平啊！即係你咁樣落農藥化你笪地種唔到幾多年嘅啫嘛，但係我哋冇計到呢個潛在嘅成本或者叫副作用嘅成本啦，即係有數得計嘅，即係啲平可能係因為政府嘅補貼，因為大規模嘅生產，因為財團嘅壟斷，其實係一個比較複雜，又唔係真係咁容易喺三言兩語之間講到嘅背景，咁所以我哋會覺得啲有機嘢好貴。OK， 好，呢個第二嘅角度啊，其實其實其他嘢唔正常咁平啫，啲嘢本來就要你個價嘅。OK， 好，第三個角度去講下啦，咁就係食呢啲有機嘢，咁大方向上就一定係健康啲噶啦，你唔好又食啲餐食爆嘢落去，食到咁上下就總係會有啲問題噶嘛。即係人係正常係食啲自然嘅食物，咁你餐都食啲唔自然嘅，咁總有一日咧去到過咗臨界點之後咧，你就會有病啦，咁常見就係癌症啦。一有癌症之後咧，幾萬蚊咧，幾千蚊一粒藥幾萬蚊、10萬、20萬、幾百萬一個療程咧，你會覺得係必須、係正常係抵、係要俾嘅。但係咧貴10蚊、貴幾蚊或者貴50、60蚊嘅有機食物，你會覺得真係好貴。就好似咧啲人咧同我曾經見過啲都幾有錢嘅人咧，佢買棵有機菜即係佢個農夫40蚊一斤，跟住佢話可唔可以30、20咁人哋大陸嗰啲好平咯，咁我哋祖國嗰啲控制嘅成本係非常之厲害。但係調翻轉咧，當佢買架車買層樓嘅時候或者係買名牌袋嘅時候咧，佢就唔講價喎。咁係多少係反映緊我哋價值觀嗰個取捨。好啦，咁第4點啦，跟住就真係關於價值觀嘅事啦。咁就係究竟我哋我哋嘅消費係根據於啲乜嘢咧？咁主流鋪天蓋地99.999% 都係話越平就越好，越抵買就越好。咁係以價錢主導嘅一個社會。咁但係同一時間咧，我自己睇咧，其實有樣即係會睇嗰樣嘢個環境公義啦，或者社會公義啦。即係我哋唔需要每月捐錢俾啲好有心嘅組織去做啲倡議推廣嘅工作，但我哋每一次消費咧，其實都係投緊票俾我哋自己嘅未來。你每次都係買有農藥嘅菜，即係你話俾個農夫聽，你繼續噴啦，我支持你噴啦，你繼續落化學嘢啦，我支持你加多啲添加劑落啲餅乾度，噴多啲色素落啲咧小朋友嘅零食度。OK， 你相反你每次都係買啲天然健康嘅嘢，你就投票俾啲良心或者都有呢個信念嘅生產商，你就話我哋支持你噶，貴到貴少少冇問題，我哋支持你，希望你可以繼續落去。我成日都有個諗法，就係當一個社會退步到一個點咧，就係你有錢都買唔到健康嘅嘢，呢個就真係文明嘅悲哀。咁而家好感恩香港就係處於一個有得揀嘅社會，有啲地方真係冇得揀噶。世界各地總有以我所知唔少地方係冇得揀，你就注定係食嗰啲菜，你就注定食嗰啲嘢，你揀唔到一啲比較好。就算你有錢咁當然你超級有錢，你搬離開呢個地方，或者你真係好遠嘅地方訂過嚟，
咁係另一回事啦。但係你都要有個視野咯。即係今時今日你睇緊呢條片，其實首先俾啲掌聲自己先。你願意咧踏出你嘅舒適圈啊，你嘅 comfort zone，去聽一啲比較新嘅資訊比較少人提到嘅嘢原來我哋每次消費嘅時候係投緊票俾未來嘅原來我出街食少啲嘢咧，啲錢係夠買有機嘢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真係諗過啲錢點樣用啊？其實點解我用咁少錢就生活得好？咁其實有即係其實就睇你點樣去擺啦。又例如咧，我有時中意咧俾多個貼士大家，咁就有機嘢都好啦，都有啲就快過期噶嘛，咁嗰啲又會平好多咁而家有間叫 Green Price 嘅零售店啦，都賣啲相對地天然健康啲嘅食物，有啲就快過期或者過咗期都食得嘅，咁佢做得好成功啊！幾個後生仔真係厲害，令好感恩佢哋嘅存在，令到我哋有得選擇。以前咧，有人咧要透過啲朋友搭路先攞到啦，或者叫買到呢啲就快到期嘅嘢。咁而家你好簡單喺香港有好幾間分店，亦都比較方便嘅地方，大商場入邊，你就買到呢啲比較相對地平嘅健康嘅嘢食。咁所以咧，即係除咗你留言話俾我聽，咁固然好啦。咁同一時間我又拍翻條片答翻你，就係總有啲資源喺度，你係有得揀嘅。唔好以為自己咧一定要食啲唔好嘅嘢冇錢就解決唔到。當然即係唔排除你真係冇錢到一個咁嘅地步但係正常嚟講一個99即係睇得我呢條片嘅人99% 咧應該都有能力咧可以買到有機嘢嘅。如果你又冇出街食嘢啦，又冇買名牌啦，係啦，咩都冇做，咩浪費嘅嘢都冇做，而你都食唔起嘅咧，咁咧就你再話我聽。咁以我所知咧，其實就算啦係一個攞綜援嘅嗰個嘅人嘅朋友啦，其實佢都食得到，咁爭在你點樣去分配啦，當然你有時要食緊魚翅，又要食緊有機菜，咁條數就唔係咁計啦，咁但係如果一個正正常常簡簡單單，或者係簡單生活嘅，食下豆腐食下菜咁其實有機菜、有機豆腐、有機豆真係唔係貴得去邊，反而你諗下，你有冇地方用多咗你用咗啲唔係好需要用嘅錢？例如咧，你執下屋，你就知道你啲錢抌咗喺邊度噶啦。OK， 好，咁咧就講到呢度先有機嘢總結幾句啦，咁就人人都負擔得到，或者大部分人我咁講，爭在你點樣去選擇嘅啫，你呢一集咧個資訊量都幾豐富，咁不妨咧大家去睇，即係諗多少少，咁就歡迎大家留言咧討論下，咁你嘅 input 咧將會係帶俾我，即係令到個社群嘅討論咧係更加熱烈同埋多元咁最後咧我開咗一個野人嘅專屬會員嘅頻道咁如果想支持我嘅拍片嘅教育工作啦，推廣工作咧，咁就可以加入頻道。你嘅支持將會讓我同埋團隊可以製作出更加多精彩而又有效嘅短片。好，多謝大家，去到呢度先，拜拜。